好，Hello 各位朋友，午安啊！咁啊，再一次歡迎大家嚟到失敗學院嘅午後短講啊！今日嘅主題呢，就係如何提升孩子嘅創新思維。咁啊，如果咁啊，再一次好多謝大家，好感謝大家出席啦。咁我見到今日都有在座有好多唔同嘅參加者啦。咁啊，如果你本身係嚟自學校嘅，我想大家俾個一我啊！如果你嚟自一啲社福機構或者係一啲甚至係教會嘅話，你可以俾個二字我去記認，咁等我哋可以見到啊，原來我哋今日咧有邊啲唔同嘅單位出現咗喺當中咁樣樣喎。係啦，咁喺度再一次自我介紹先，我叫 Daniel 啊，咁亦都係失敗學院嘅其中一個創辦人。咁啊，我身邊嘅 Max Sir 咧，佢係今日嘅主講，亦都係失敗學院嘅院長啊。咦，係啦，睇到有人係學校啦咁樣樣。咁啊，今日真係啱啱放學之後，亦都有個時間咧，又想去聽一啲吸收啲新嘅概念，或者係可能都想尋求一啲新嘅支援咁樣，唔同類型嘅資源添咁樣樣。咁一陣我哋都有啲分享咁樣嘅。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喺正式進入我哋呢一個嘅主題嘅時候，咁想喺度咧，同大家介紹一下 Max Sir 嘅背景先。好，我哋下一張。係啦，Max Sir 咧本身咧喺課程開發已經有超過30年嘅經驗啦，而佢本身咧亦都係首個華人嘅 Peter Drucker 管理學院嘅研究員，所以佢好擅長咧去將第一就係創業培訓同埋就係設計思維呢兩個大嘅 topic 咧去進行一培訓同埋課程開發嘅，而佢亦都將呢兩個嘅概念咧融入咗喺普羅大眾嘅培訓當中，所以咧佢下一章你會見到咧。佢嘅腳毛咧已經係遍佈喺無論政府啊、商業機構啊、出版、NGO 甚至喺教育界當中，即係希望咧係通過一啲唔同嘅創業同埋係一啲管理嘅培訓，去令到咧普羅大眾能夠更容易去掌握嘅。係啦，咁今日咧個主題咧就係講如何提升孩子嘅創新思維。今日呢一個主題係由我哋失敗學院去為大家去呈現嘅。咦，咁即係話失敗呢個字亦都會同咧創新思維亦都連上關係喎，咁樣樣，咁個關係喺邊？點樣真係可以咧提升孩子嘅創新思維咧？呢個時間我哋交俾 Max Sir 為我哋去分解。OK，歡迎大家嚇，即係知道大家忙咗一日嚇，希望咧啲嚟緊嘅呢30分鐘咧，都俾大家有少少嘅養分嚇，少少嘅刺激。諗起如何提升孩子嘅創新思維咧，我唔知你有咩嘢嘅畫面嚇，我呢個係下一個我見到嘅畫面，就係頭都痕埋。因為咧我哋發現隨住 AI 嘅開始盛行啦，啲細路咧已經開始陶醉喺 AI 嘅世界裏邊。我已經好多朋友同我講，而家啲細路咧，做功課係靠 AI 嘅。even 我見到好多喺企業裏邊嘅朋友咧，已經係借助 AI 去幫佢哋諗嘢。如果喺呢一個時刻，我哋再講要啲細路仔有創新思維咧，其實咧係難上加難，因為以前佢哋唔諗嘢，但係而家佢哋係連諗嘢都唔需要諗，因為佢覺得揾 AI 就幫到手。所以調翻轉頭咧，如何提升孩子嘅創新思維，係一個我哋作為教育者一個好大好大嘅挑戰。因為細路冇創新思維，佢哋就只會係一個好因循甚至係好呆頓嘅人生嚇。所以調翻轉頭啦，問我哋自己啊，我哋有冇創新思維啊？俾個練習你試下。你覺得一個長尾格，我哋成日喺我哋 office 都會見到嘅長尾格，除咗夾文件之外，仲有啲乜嘢可以用咧？俾10秒鐘你諗下，你覺得有啲咩可以用啊？你可以喺個 chat room 度寫俾我睇嘅嚇。有人好多唔同嘅 creative 嘅，不過我睇下我哋自己會諗到啲乜嘢。10、9、8、7、6、5、4、3、2、1 OK。嗱，唔論你諗咗幾多啦，或者你未繼續寫啦，我想話俾你聽，啲手機架喎，有人手機架 good，攞下一張 slide 啊。Exactly 嚇，手機架係其中嘅一個嚇。最左下角嗰個咧就係我而家屋企我嘅書枱嘅位置嚟嘅嚇。
將所有啲 device 嘅 power cord 咧就插晒喺度，又唔使驚揾唔到，又唔使驚會亂。當然啦，亦都可以喺上面做好多即係上架嘅嘢。嗱，我哋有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嘗試去重新去問創新係乜嘢咧？喺我教管理學嘅時候咧，管理學大師就話Peter Drucker 佢就提咗一個好有趣嘅概念，佢話創新係乜嘢咧？創新唔係做啲真係新嘅嘢，創新係喺一啲舊有嘅事物上面咧創造一個新嘅價值。呢個咧係一個好同我哋傳統講嘅創新好唔一樣，因為我哋成日講創新就係做啲新嘅嘢，但係其實對 Peter Drucker 嚟講，真正嘅創新係創造新嘅價值，即係話喺原有嘅嗰樣嘢嘅東西上面，我哋能夠賦予一個另外嘅價值。不過咁樣講話雖如此，但我好記得咧，當我收到呢個題目嘅時候咧，落下一張 slide， 我喺夢中5點幾醒咗，我望見我嗰個床頭嘅 timer 啱啱係5點05分。不過調翻轉頭，我感受到嘅就係一個 SOS 真係救命，因為係好難搞。當然啦，我哋喺好難搞裏面唔係搞唔到嘅，因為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可以有嘅新嘅方法嘅，例如下面嗰5個。譬如一個叫做冇標準答案嘅創新型嚇。創新本來就應該係要突破框架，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啲同學仔咧都會問我哋標準答案係乜嘢？點樣令到佢哋能夠突破冇標準答案呢一個嘅思維模式咧？其實就係我哋要問自己，我點樣喺創新型裏面同佢哋一齊？又或者我哋揾到一啲朋友係能夠俾我哋一啲真人 show 去講，佢點樣去有創意地去做創作涼茶其實平時係用一碗碗去飲嘅，但係涼茶點解入咗佢個樽度，然後喺啲便利店度買到咧？其實係因為有一個人佢用創意嘅方法將涼茶入樽。嗱，呢個係一個好顛覆傳統嘅思維嚇。咁有啲人可以嚟分享，俾我哋啲同學有啲新嘅睇法。啟蒙課程，我自己教創新課程，我成日都同佢講話，你係你自己嘅老闆。你點樣為自己嘅未來做一個鋪墊嚇？我要做老闆，咁你點做啊？嚇，呢啲都係一啲離開咗佢哋要用，佢冇得用 AI，佢需要重新去問究竟我有啲乜嘢，我有啲咩強項限制等等去發揮嚇。當然啦，另一個好大家都經常會留意到嘅LEGO 呢一個遊戲工具點樣成為一個遊戲化嘅思維訓練嚇。喺企業裏邊咧 ，LEGO Serious Play 咧係一個好貴嘅課程嚇。點樣用 LEGO 去幫企業去做思維，其實同樣可以幫細路仔重新去啟發佢嘅思維。當然啦，如果你問我，我覺得其中一個好好玩咧，就係點樣從一個解答問題變成一個創造問題嘅一個嘅模式。設計思維強調嘅唔係去解決問題，去問一啲平時我哋唔問嘅問題啊。我哋如果只係去解決問題，就係只係去 solve the problem。但係如果我去問問題咧，係 create 一個 possibility， 係創造一個機會嚇。點樣幫佢哋咧？呢個都係我哋可以做。所以其實我哋係有好多可以行嘅方法。不過個問題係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就係究竟我哋有冇機會俾佢哋去 practice 去練習？練習咩咧？佢練習去失敗。Practice make perfect 啦，係我讀中學嘅時候，而家講緊應該係40幾年前啦，應該45年前。我嘅英文教科書嘅書名嚟嘅嚇。我當時成日對住呢個 PMP， 我都唔知佢搞乜嚇。咁多年後，我終於明白，其實 practice make perfect 其實就係我哋讓小朋友去練咯，去試咯。因為你只有通過試、通過練，你先至能夠有成功噶嘛，係咪？所以下一張 slide， 我哋成日講嘅多做多錯，少做少錯，唔做唔錯。其實用另一個角度講，就係其實多做就多經驗，少做少經驗，唔做就冇經驗。經驗就係我哋不斷願意嘗試嘅一個結果。冇對同錯，就係你知道得定唔得。所以落下面咧，我哋要 focus 嘅係重新去了解究竟我哋講嘅失敗係乜嘢啊？失敗嘅經驗係一個乜嘢嘅嘢？嗱，對失敗學嚟講咧，我哋有3個核心嘅信念嘅。
另一個咧就係失敗只係一個過程，佢係冇辦法定義你同埋我嘅。所以每一次失敗其實只不過係去累積我哋一啲資料，話俾我哋聽。其實我哋應該點樣更加清晰定位，以致我哋能夠做得啱。用一個好生活嘅例子，好多人都好中意食溫泉蛋嚇，但係點樣能夠做到一隻好食，亦都係啱啱好靚嘅溫泉蛋咧？我哋成日以為只係喺日本裏面做到，其實唔係，你屋企都做到嘅嚇。不過你要不斷嘗試咯。原來用冷水落隻蛋係唔得嘅，要用熱水落。要蒸得幾多分鐘先至能夠啱啱個蛋黃係未係好熟，但係個蛋白又熟咧？原來4分半鐘。失敗係我哋必然經過，我哋只係知道原來凍水唔得，原來6分鐘唔得，2分鐘唔啱，係熱水4分半鐘就係一隻溫泉蛋。呢個佢唔會定義，唔會因為做完一隻溫泉蛋做得唔好，我哋覺得我真係失敗，唔會噶嘛，係咪？我哋只要話再嚟過啦，下次再玩過啦。失敗係一個過程，佢冇辦法定義我哋。第二個係乜嘢咧？第二個好重要嘅就係我哋係專注成個過程，而唔係只係停留喺個結果度。我哋用要擁抱失敗，唔好將失敗視為我哋要逃避嘅地方。其實我哋做實驗都經常會失敗噶啦。如果唔係個實驗冇意思㗎。如果實驗一試就成功，嗰個就唔係實驗啦。實驗就係會有失敗。我哋擁抱呢個過程。我有個朋友佢教高爾夫球，佢話俾我聽，原來打高爾夫球咧唔係用我哋最強嗰隻手咧去揮桿，佢調翻轉頭，高爾夫球嘅挑戰就係我哋用最弱嘅嗰個部分去揮桿，以至咧嗰個力咧更加穩定，同埋咧係順暢。我試過發現原來係好難嘅，因為咧我哋成日都用咗我哋好大嘅力去做嘢。我記得有一次佢同我講，佢太太最近攞咗2個大獎，就係佢太太終於掌握到原來揮桿咧唔係用有力嗰隻手，係用冇力嗰隻手，點樣帶動成個身體。擁抱失敗，失敗需要擁抱，唔係逃避。第三係乜嘢咧？第三好重要就係我哋要接納我哋嘅脆弱，揾到呢啲嘅力量。坦白講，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脆弱嘅面嘅。我哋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同自己講，我哋變得更加剛強，咁咧可能就會令到我哋冇咁失敗。其實你想象下，如果你手上面左手係一個皮球，右手係一個水晶球，同樣放喺同一個水平，如果我哋一齊放手，你估有咩結果？水晶球無論哪怕我哋只係喺一個膝頭咁高嘅高度跌落地下，佢都會粉碎，係咪？而個皮球咧，佢只會彈2下。點解？因為水晶球好脆弱。但係我哋要培養嘅就係失敗學要培養嘅，亦都就係我哋嘅小朋友，我哋嘅學生，佢有嗰種嘅韌度，有種嘅彈性，就好似皮球一樣。調翻轉頭講啦，如果我哋將個皮球好狠狠地掟落個地下度，越大力個皮球嘅反彈嘅高度越高。你輕輕放手，佢可能只不過好輕咁喐2下就停喺度。我哋要教嘅失敗學係幫我哋嘅學生，佢能夠有更好嘅心理狀態，佢能夠承受壓力，而唔喺壓力裏邊咧，佢變得好脆弱。喐啲就已經又喊，或者係好多情緒嘅波幅喺嗰度出現。所以對我哋嚟講，我覺得我哋失敗學係強調3樣好重要嘅嘢。第一樣咧就係要學去接受，能夠面對失敗、接受失敗，呢個係成功嘅第一步。如果我哋否定失敗、逃避失敗，其實失敗帶唔到俾我哋一個學習。但係接受只不過係 level 1，或者第2步係咩咧？更重要係去分享。當我話俾人聽我唔識點樣打高爾夫球，當我話俾人聽我唔識得點樣煮隻溫泉蛋，又有人會同你講，其實有好多方法，然後你就可以去嘗試學習。成個過程，失敗學唔係學失敗，失敗學喺個失敗嘅過程裏面，去重新去問自己，我點樣從中有新嘅體驗，同埋我有新嘅方法做邁向成功。所以對我哋嚟講，我哋失敗係需要做咩呢？失敗有3樣嘢我哋要做。
第一，我哋係重新去定義咩叫失敗。嗱，失敗僅僅係一個特定事件嘅過程個結果，但唔係對一個人嘅終極嘅判斷。我唔知大家有冇揸車啦，如果有揸車嘅經驗咧，我哋成日喺路上面總有一啲輕微嘅交通意外。我唔講啲嚴重，輕微可能係同前面嘅車有啲碰撞，或是係我哋停車嘅時候咧停得唔係好理想於是咧揩到人哋，揩花咗人哋嘅車。呢啲嘅意外只不過係一個特定事件嘅結果。我哋唔會因為我哋揩花咗人嘅車就同自己講，我真係失敗，以後我都唔可以再揸車，唔會噶嘛，係咪？你只會提自己下次小心啲啦，或者我睇鏡應該留意啲啦，或者對路面嘅環了解要多啲啦，係咪？所以我哋要重新定義失敗，佢唔係否定我哋，反而係只不過提醒我哋喺呢件事裏面我哋可以點樣改善。第二，當我哋講嘅失敗，其實最大嘅啟發係咩？其實失敗係挑戰嘅常態。你唔面對挑戰咧，你可以唔失敗，但你面對挑戰，人哋基本上你冇辦法逃避失敗呢一個嘅畫面。挑戰同失敗就好似個套餐一樣。我有個朋友係佢一路好想去跑步，好想去跑馬拉松，於是好多朋友就話俾佢聽，你要咧跑到嗰個速度係每 5.5 分鐘就要跑到1公里，咁你就會跑到一個馬拉松。佢望住呢個指標，佢覺得冇可能，但係佢又覺得冇可能唔等於唔可以嘗試，於是佢就繼續嘗試。結果3個月之後，佢真係跑到5.5分鐘1公里呢個時速。然後佢就同我哋講，佢話：我終於明白，其實失敗真係唔緊要，我哋要接受嘅係個挑戰，而唔係接受失敗。失敗唔重要，因為佢係一個常態。我哋經過不斷嘅磨練 ，practice make perfect， 跟住我哋就會有唔一樣嘅結果。第三，當我哋喺失敗裏面俾我哋最大嘅啟發係咩？就其實失敗係我哋成長嘅一個養分。擁有失敗經驗嘅人咧，其實佢最大嘅就係佢喺嗰度有新嘅學習。吳安儀可能大家都認識或者唔係好熟，不過你聽過呢個名嘅，佢就係香港最出名嘅一個女嘅桌球嘅運動員。佢年少嘅時候係讀書好差嘅，但係佢終於揾到佢自己中意嘅興趣，於是咧佢喺個爸爸嘅培育下面咧，佢開始成為一個係中意打桌球嘅人。佢爸爸俾咗一個好細嘅練習佢，就係一個大銀咁上下大嘅一個膠圈，佢放咗喺個台面度。要話吳安儀咧，每次係對住呢一個圈中間嘅位置咧，係一路出棍。每一次練習係500次。要令嗰個圈唔喐，佢支棍喺中間係流暢地進出嘅。但係有一次佢去到490幾，但係衰咗，跟住佢阿爸就望住個重新嚟過咯。失敗對我哋嚟講，咪就係養分咯。結果吳安儀就喺呢啲500次嘅練習裏面，佢見到自己嘅進步，亦都俾自己有新嘅進步。同一個只係一個大銀嘅圓圈喺嗰度做500次，完全係好難想像嘅事。但佢就喺嗰度不斷學習，所以對我哋嚟講，下張 slide，我哋 no pain no gain， 我哋唔願意接受面對呢啲嘅痛楚，我哋唔會有進步。但係調翻轉頭，如果我哋要有成長，好重要就係我哋知道我哋需要有啲 pain。失敗只不過係一個過程，佢唔係一個結果。如果我哋要有成功，我哋就需要經過一個我哋願意認真接受、學習同埋分享失敗嘅一個過程。希望咧呢個係我哋可以同我哋嘅同學仔一齊分享，讓佢都知道失敗唔緊要，最緊要係嘗試。交翻時間俾阿 Daniel。OK，thank you Max 嘅分享。係啊，失敗唔緊要，最緊要嘗試。即係我記得咧，頭先 Max 好深刻嘅地方就係關於咧點樣培養一個孩子有創新思維。有一點就係佢哋唔係要去淨係被訓練一個 problem solver， 一個解決問題嘅一個人，而係去嘗試創造問題。而正正咧喺失敗學，我哋好想推動嘅一個失敗教育裏邊，就係點樣喺自己嘅經歷裏邊
可能一啲嘅挫折當中，我哋去嘗試發現自己有啲乜嘢可以調節，有咩可以唔同。而呢個過程正正係發現問題嘅地方。而我哋好希望咧，呢個發現問題係唔係將呢個問題視為係自己等於我係呢個失敗者，而係我哋將佢當失敗呢件事同失敗同自己一個人分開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咧獨立地去睇呢件事，而喺呢件事當中，我哋嘗試去揾問題所在，而當創造到問題嘅時候，亦都係正正一個創新嘅開始。所以喺呢度好多謝 Max Sir 嘅分享嘅。咁喺度呢，相信有啲嘅朋友仔呢，可能未必太認識呢失敗學院究竟係咩地方？哇，咁得意呢個名，即係我諗大家可能聽成功學院就可能多啦，或者即係可能當初有啲人可能會係本身認識我哋去報名啦，但有啲人可能係經我哋唔同嘅途徑，可能 email 去知道我哋有呢一個嘅組織嘅存在。咁喺度都想有個背景俾大家認識，我哋究竟係邊個嚟咧？好，下一張係啊，我哋原初係喺2023年有一班嘅，即係我哋有班人啊，年青人唔同嘅背景，我哋都經歷咗一啲嘅挫折，但我哋發現原來挫折係有意思嘅。我哋咧認識咗一本書叫《失敗學》，係嚟自 Elizabeth Day 嘅。呢本書佢提醒我哋就係，當我哋願意去接受、學習同埋去分享失敗嘅經驗之後，原來咧我哋可以唔再害怕失敗，然後失敗變得係有價值。而我哋正正係因為咁咧，我哋開始咗咧做好多嘅社區嘅工作坊。我哋係由社區開始嘅。而有一次咧，有一個爸爸咧喺個工作坊裏邊完咗，佢同我哋去分享佢有一個嘅失敗嘅經歷，就係關於佢屋企嘅。就係因為佢咧本身有一個8歲嘅女，而佢好坦誠去分享咧，公開分享就係佢覺得原來佢自己淨係掛住工作，忽略咗佢自己個女添。咁佢覺得好愧疚，佢覺得自己好少陪伴佢，而佢好想咧，希望之後會花更多嘅時間去陪伴。而當日我哋聽到呢個故事，其實都非常之感動嘅，因為你試想像，其實作為一個爸爸去為家庭經濟為口奔馳，其實天經地義。就係佢大可以咧好理直氣壯話：唔緊要㗎，阿女你應該要嘗試體諒爸爸㗎喎。咁但係佢卻係承認並係正視呢一個嘅失敗，因為佢唔單止淨係心裏邊諗，而係並且係願意當眾去分享。而呢個分享呢，我都相信呢個爸爸呢一份嘅勇敢呢，佢能夠面對自己嘅挫折並且去作出改變嘅時候，亦都影響到呢個仔女，佢嘅仔女呢，去點樣睇成敗得失嘅。而我哋亦都發現到咧，呢一個嘅影響力大到甚至會對我哋下一代都影響到，亦都促使我哋都決定咧，唔單止我哋淨係喺社區層面去做，我哋好希望咧，將個焦點亦都擺喺咧我哋嘅家長同埋青少年當中身上。所以正正呢個轉變，亦都讓到我哋咧，亦都同咗好多唔同嘅學校啊、社福機構去合作，接觸咗超過1400人次嘅學生同埋家長，舉辦超過40場嘅工作坊。係啦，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建立一個平台，能夠令到我哋無論家長甚至係我哋嘅下一代，能夠有個好安全嘅空間去學習、去面對失敗、去重新去發現失敗，由迴避失敗去到擁抱失敗。所以我哋好通過咧有3種唔同類型嘅體驗嘅工作坊咧，去同佢哋一齊去經歷嘅。因為我哋好相信咧，齋聽咧其實好難入到心嘅，因為生命嘅轉變係需要有經歷同體會先至有轉變。所以我第一樣咧，好想同大家講就係，倘若你好希望你嘅學生，我哋嘅下一代能夠更有韌力去面對失敗嘅話，能夠更有韌力可以去嘗試挑戰嘅話，請你哋即管揾我哋去幫助。我哋好想咧為到我哋下一代有好多唔同嘅改變。咁有啲乜嘢會有唔同呢？第一樣，我哋好希望通過咧，我哋咧設計咗一本書，一本遊戲插畫書，亦都係大家當初報名嘅時候咧，我哋去分享俾大家嘅，就係一本失敗遊戲書。一本咧故事繪本嘅一個遊戲體驗嘅一個書仔嚟嘅，裏邊涵蓋咗10個力，有呢10個力亦都係講緊唔同，亦都有唔同嘅遊戲喺當中，亦都係我哋好相信就係當呢10個力去經歷咗嘅話，亦都係形成一個人有韌力嘅一個表現咁樣嘅。而我哋好希望
用呢本書我哋會點樣用呢？我哋下一版啦。我哋第一樣，呢本書我哋會用喺我哋嘅反脆弱系列嘅工作坊，俾家長或是係老師去培訓佢哋點樣去用呢一本書。而呢一本書呢，因為我哋好相信就係當呢本書能夠去教到咧家長去用嘅時候，佢唔係淨係呢一刻去明白乜嘢叫做失敗，而係佢能夠去同自己嘅仔女一齊去體驗點樣去變得有韌力，變得有彈力。而呢一個過程亦都唔係淨係停留喺課堂，而係佢可以帶翻去屋企去建立佢嘅失敗遊戲喺佢生活當中。現場咧，佢咧點樣去現場呢一個嘅學習嘅效果。所以咧，我哋亦都喺我哋嘅工作坊完結之後，我哋都有啲問卷調查，我哋發現到咧，佢哋喺無論喺面對挑戰或是係喺情感當中嗰個培養裏邊咧，其實佢哋亦都有好顯著嘅提升嘅。我覺得特別去提一個點就係喺一個問卷就係問佢喺教養嘅過程咧，有幾多程度能夠保持正面嘅情緒。我哋發現原來當佢哋經歷咗我哋嘅工作坊之後咧，佢哋能夠差唔多有40%度嘅提升嘅喺保持嘅正面情緒。我好相信咧就係有樣嘢佢哋轉變咗嘅，亦都喺佢哋嘅分享裏邊有講翻，就係佢哋過往佢哋好在意失敗，佢哋覺得失敗，佢哋自己係面對喺同仔女教養裏邊嘅失敗好感到挫折，而佢哋正咧經歷咗我哋嘅工作坊之後，佢感到釋懷，並且可以再一次去嘗試。而佢亦都有啲爸爸嘅分享，亦都講就係佢哋當佢哋再一次去面對自己個仔可能有好多甩漏嘅時候，過往佢只會覺得呢啲甩漏係錯誤，但係今天佢會視呢啲甩漏咧係一個成長嘅養分。正係呢啲嘅 mindset 嘅唔同，亦都讓到佢能夠當喺教養裏邊咧更加能夠保持到正面嘅情緒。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喺我哋嘅工作坊嘅一啲嘅資料，我哋啲搜集當中，我哋去看見到嘅一啲嘅結果。好，下一張，呢個就係我哋家長層面。咁啊，當然除咗一啲嘅真係一啲嘅工作體驗，一啲工作坊培訓體驗之外，有一啲嘅軟性啲嘅方式，例如我哋嘅音樂分享會，我哋邀請咗有分享家長嘅分享嘉賓，或是係一啲年輕人嘅分享嘉賓嚟去分享佢哋喺成長裏邊嘅挫折，喺教養裏邊嘅挫折，亦都通過音樂去讓到大家感到去舒壓。一啲嘅正面嘅歌，讓到大家去為大家打氣。好希望就係同所有家長去知道咧，佢哋唔係淨係一個人嘅，佢哋係有人去一齊去同行。正當好多人會覺得一啲嘅失敗、啲挫折係唔敢去分享嘅時候，我哋卻係將失敗擺喺大台度去同大家分享。失敗先至係有值得去被擁抱嘅地方，以致大家知道佢唔係淨係得佢一個去經歷，而係大家一同去經歷，讓佢哋覺得原來係不可恥嘅，原來佢唔係孤單一個，係冇錯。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就係建立一個平台喺家長當中，通過家長去影響佢哋嘅孩子下一代，有唔同嘅，又對於成敗得失有唔同嘅感受，有唔同嘅諗法。同一時間，我哋亦都喺學生裏邊亦都去着手，我哋通過唔同嘅遊戲嘅體驗活動，我哋好相信通過我哋嘅體驗，再加上我哋嘅之後嘅反思嘅工作嘅一啲嘅思考嘅問題，讓佢哋咧喺活動裏邊帶住一啲嘅想法，帶住一啲嘅提醒去有唔同。好記得咧，我哋嘅活動咧，除咗係中學之外，你都去細到去小學嘅當中，小一、小二、小三都有。而我哋好記得，我哋有啲活動咧，有啲競技裏邊，我哋不定要佢哋咧要去嘗試失敗嘅。而去到最尾，我哋有一個提問，就係一個反思提問，就係有幾多人係嘗試要重新去再試喺個遊戲體驗裏邊一次嘅，咁佢哋舉手；2次嘅繼續維持。當去到3次、4次、5次嘅時候，越嚟越少學生去舉手。但係我哋正喺度做咗大反轉，就係我哋正想加去繼續去舉手，話自己有4次、有5次嘅嘗試嘅學生，因為佢哋敢於去承認、敢於去嘗試去面對挑戰、面對挫折。而我哋去頒呢個獎俾佢哋嘅時候咧，嗰啲咧
放低咗手唔再舉手嘅嗰啲嘅同學仔咧，卻係走出嚟話，其實我都有嘗試，我都有試過成4-5次過。而呢一個嘅，而我哋好相信就係即係青少年甚至少年佢哋成長嘅時候，佢需要被鼓勵，佢哋係可以有嘗試，可以有挫折嘅。而我哋希望建立呢個機制，俾佢哋知道其實係你係可以有事，你係可以嘗試，你係可以有挫敗，你可以有，但係最重要你係願意嘗試。我哋希望喺通過我哋體驗活動去建立呢個機制，以至佢哋咧離開咗個工作坊之後，佢哋仍然帶住咗呢一個嘅感動咧，可以喺佢嘅生活當中繼續去行落去咁樣樣。所以咧喺我哋嘅體驗嘅我哋活動完咗嘅問卷，亦都可以見到咧，佢哋咧無論喺對於失敗嘅觀感啊，甚至係佢哋咧對於願意嘗試新事物咧，佢哋嘅嗰個嘅轉變，亦都係都有正面嘅影響咯。更加嘅佢哋亦都好願意去分享佢嘅失敗，正正就係我哋一開始講，就係當我哋願意唔單止接受，而接受嘅行為嘅前就係分享嘅失敗嘅時候，佢哋就能夠喺失敗當中有所嘅學習當中嘅經驗。好，咁所以去到最後呢一度啦，喺呢一度，咁我哋亦都有個活動後問卷，我哋好希望都鼓勵大家。第一樣就係一開頭我哋都有一本嘅，即係我哋有本嘅遊戲繪本。如果在座有見到我哋嘅繪本，亦都想索取嘅，喺呢個問卷入邊咧，你可以填妥咧去索取我哋嘅繪本一本嘅。係啦，第二樣就係，正如一開始所講嘅，就係如果你好想咧，我哋嘅下一代咧喺抗逆力上邊有提升，面對失敗係有唔同嘅反應嘅，能夠更加去擁抱失敗嘅話，請你哋去喺問卷裏邊留個言，約個時間，我哋可以一齊傾傾。係啦，咁最後如果你都有一啲嘅深刻嘅反思喺呢當中，亦都有一啲嘅意見或者一啲諗法嘅，你都即管喺裏邊留言，去大家彼此一齊去學習。好啦，我哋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收聽啊！如果在座有任何嘅提問嘅，亦都即管咧喺呢個時間，我哋有 Q&A。